好，歡迎大家嚟到龍虎豹啊！我係方俊傑啊。Hello，我係 Marco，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頻道。咁啊，記住 subscribe 啦，要like 啦、share 同埋 comment 留言咧，都非常之歡迎嘅。咁啊，今晚有一場波有趣喎，有一場波就係我身後邊喺呢一個位處於阿姆斯特丹嘅告魯夫球場啦，而家叫。咁啊，會有一場閉門嘅比賽，就由阿積士對住格羅寧根嘅比賽，係電視會有直播嘅，但係咧就好似去翻幾年前，即係 Covid 嗰啲年代咁樣咧，會係冇觀眾嘅，因為呢場係一場補賽，嗰場正賽咧啱啱就喺呢個過兩日，即係禮拜日就踢咗，但係啲球迷就話係滋事，咁所以咧就球證覺得唔安全，就腰斬，就變咗喺今晚。歐洲時間啦，即係亦都係香港嘅夜晚啦。星期二嘅夜晚咧就會補賽，阿積士對住格羅寧根嘅呢一場波。咁啊，呢個都係一個有趣嘅社會現象，大家都可以一齊即係分享下呢一個究竟即係 what's going on 咧咁樣。咁睇翻先嗱，阿積士嘅球迷就俾人就冠以佢話呢班人咧就係滋事，係啦，就影響安全，就擾亂嗰個公眾安全啊，擾亂公安，因為佢哋放啲煙花就好誇張嘅，即係成個即係好似年初二煙花拎咗去球場裏面放咁啊，成個都係煙啊光啊射出嚟爆炸啊咁樣，場波真係踢唔到嘅，嗰個視野又受咗啦，又可能驚啲煙花彈咗出嚟啦咁樣。咁但係點解導致球迷會咁唔聽話？其實講緊荷蘭，尤其是阿積士嘅球迷，其實喺歐洲咧都叫數一數二文明，同埋即係叫斯文嘅球員嚟㗎啦，即係球迷嚟㗎啦。咁有咩導致阿積士球迷要做啲咁好似好魯莽嘅事情咧？咁啊，因為今季阿積士嘅成績就強差人意啦。佢話一暫時聯賽咧就排喺第六，咁第六又會有咩後果咧？其實第六就只不過係踢緊嗰個歐督聯嘅啫。佢哋咧就頭7名咧都有歐洲賽踢嘅，頭2就踢歐聯啦，跟住第3、第4咧就可以踢到歐霸，跟住第5、6、7咧都踢到呢個歐督聯啊、歐協聯啊，可以即係踢到嘅。咁當然以阿積士嘅球迷嚟講，梗係唔收貨啦。以呢隊波嘅實力、歷史同埋佢哋投放嘅資源嘅錢係嘛，佢哋覺得哇搞錯啊咁樣。咁其實又有咩揭示到佢哋呢個危機？原來今季佢哋已經踢咗5場嘅歐聯咧，全敗啊！跟住咧仲要咧係失球啦嚇，係成個歐聯36隊裏面係最多嘅一隊。佢哋嘅得失球咧係-15，排喺最尾。原來成個榜36隊裏邊咧，有得2隊嗰個失球係即係叫雙位數嘅啫，負數啊！咁啊，阿積士係第尾啦，尾二嗰隊咧就係哈薩克嘅 Almighty， 都係輸-10球嘅啫。但阿積士係-15球，咁其實以一個歐洲，你講佢係班霸，或者佢真係以佢嘅成績啊，或者佢嘅歷史嚟講，其實真係冇可能去到呢一個數字或者咁樣即係交代到。咁所以啲球迷好憤怒咧，其實都明白嘅喎。咁所以啲球迷就用咗佢哋嘅方式去表達佢哋嘅不滿啦。咁啊就嚟中斷個賽事啊，直頭，唉唔好踢啦，你都唔係踢波嘅咁樣。咁於是乎就造成咗呢一場叫做要改期嘅賽事，變咗今晚星期二咧先至去進行啦咁樣。我自己係有少少即係點講咧？有少少唔係好明白呢種即係諗嘢方法嘅。我真係有少少反對添啊，甚至乎係即係嗱，阿積士嗰個成績咁梗係差啦今年，但係你話嗰隊波係咪真係唔想贏，或者即係本撇咁樣睇落去又唔似啊？甚至乎係如果你啲球迷咁大反對聲音，管理層都即刻炒咗希丁加噶咯喎，即係炒咗新請咗個主帥，教咗10場波8場波已經炒咗，喺完全未有繼任人嘅時候已經炒咗喎。即係算係做咗個態度出嚟，話俾你聽，其實係想撥亂反正啦。但係個問題就係我成日喺度諗，喂，你球迷去到咁極致嘅批評，咁極端啦，咁會唔會反而就係有個反效果，就係令到譬如你當攞翻阿積士嗰個例子，就係你本來係可能仲有少少空間即係俾本來希丁加繼續教落去先咁可能 buy 到 time 去請一個即係
即係可行或者係即係有說服力嘅一個新教練啦，係咪？但係結果唔係，因為為咗平息球迷嘅怒火，咁就炒咗先算啦。咁結果本來預期就揾翻坦克回歸嘅，咁但係坦克就又 say no。咁結果咧，其實我有睇上次佢對賓菲加場波咧，其實就揾個即係青年軍教頭上去頂住先嘅啫。即係我覺得咁樣其實害咗隊波喎。咁除咗亞積士呢個 case，其實英超都有一隊近排都遇到咁樣嘅情況啦，即係球迷太勁啦，啲反對、啲鼓噪、熱刺啦嚇，即係輸咗俾富咸之後，就啲球迷即係靴爆呢個龍門啦。咁跟住個教練即係法蘭就出聲又話，即係喂即係喺踢緊嘅時候靴我哋咧。嗰班唔係真嘅球迷嚟嘅，唔係球迷嚟嘅。咁跟住入邊嘅隊入邊嘅一啲大佬即係年資大啲嘅球員就直頭叫啲新嘅唔使拍手啦，唔使致謝啦。喂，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你球迷嘅反應激到一個地步，係會令到即係球隊都有咁樣嘅反應嘅話，咁最後邊個受害咧？即係呢個我覺得係要考慮下喎。嗱，呢個你所講嘅即係喂嗱，邊個蝕底先？我冇嘢啊！即係呢一種 exactly 咧，就係我諗係球迷最痛恨嘅嘢啊！即係你就嗱，而家我哋踢得唔好，你香我嗱，我有糧出嘅咋，你哋冇波睇咋咁樣。咁但係而家就係嗰個我諗，即係嗰個主客嘅態度就係喂，究竟邊個為邊個服務先？而家似係就係球員就係話喂，你哋唔拍手掌，喂你唔咩我嘅，你唔為我打氣嘅，你唔提供養分俾我咁樣。咁但係球迷又覺得喂，我唔提供養分俾你，你出緊嗰個糧邊個俾你啊？跌落嚟㗎個天，我俾㗎，我即係年即係好似交稅咁樣到時到後我捧錢嚟俾你㗎喎。咁點解仲要我嚟全力幫你打氣？你嗰份人工都係我出㗎啦，你做得唔好我梗係炮轟，我梗係噓你啦。咁你而家就係咩咧？就糧就可以出，咁我不滿咧我就唔可以不滿。呢個係一個係一個社會嘅議題嚟嘅，我覺得去到即係你似係勞資嘅糾紛，但係其實係大家嗰個企位嘅責任就係喂，你收緊呢個錢，你係我哋球迷夾錢出嚟嘅一個呢個叫做即係唔好叫僕人咁咩啦，即係我哋俾錢買一個 service，我哋去 support 你。咁點解我哋唔可以表達我不滿咧？而你哋真係做得唔夠好喎。以我哋投放嘅資源，喂，而家我哋講緊熱刺啊，係啦，亞積士都係同一個級數，未必係歐洲嘅頂級，但一定係二級，係咪？二班好頂級嘅嘢，比佢哋資源更加缺少，更加多球會，更加多聯賽更加低少資源。而家就係球迷就係話，大眾就係話，喂，我俾咗咁多嘢投入去，點解你哋可以主持到嗰件事咁不濟？咁你意思就係話，咁我即係我錢係我俾。我就冇權鬧啦，我覺得你做得唔夠好，你就話，你哋唔使抬拍手掌，唔好睬佢，我哋換衫、沖涼撇咁樣。咁呢個就係究竟嗰個大家嗰個本位喺邊？但係如果再歸根究底，呢個就係講緊嗰樣嘢，即係你講緊亞積士放完煙花，咁球會梗係會話佢啦，哇！你班人擾亂公安危險，就製造呢啲安全問題，又抹黑我哋。支持係嘛？又唔顧全大局，你得我哋成個球季咁多條路咁長走落去，你又唔顧全大局，即係嗱，用呢啲叫做我唔可以講包裝，去用呢一套即係大局將來遠景去 cover 呢一刻球迷覺得不滿嘅事情。咁球迷好被動嘅喎，即係嗰個即係正所謂真係星斗市民。咁好啦，後果就係咩咧？咁幸好就喺球會同球員大家去。即係有呢個摩擦與矛盾嘅時候，咁有荷蘭嘅足總啦，或者荷甲嘅賽會就出嚟 so call 叫主持公道啦，冇錯啦，你球迷又唔妥佢球會又覺得球迷危險，咁啦嗱，今日唔踢，之後踢，後果就係閉門踢嘅後果係咩咧？球迷就冇波睇啦，球員亦都冇即係球迷現場球迷嘅支持啦，即係冇幾萬人去幫你拍手掌喎。咁而第三個就係球會嘅收入會減少啦。喂，你賣啤酒賣熱狗都賣少咗好多啦，係咪？即係成個經濟會帶動會差好遠。咁如果咁樣嘅話，其實呢場波個贏嘅勝算低咗啊。咁其實即係
最尾可能會影響到嗰個結果啦，會影響到球隊最尾嘅積分嘅成績啦。咁最尾有人負責，可能要有人落台。你話已經炒咗領隊，可能唔足夠咯，可能係背後啲董事啊、管理層啊咁樣，就係覺得最尾係個後果係乜嘢咧？咁原來其實有機會球會要負責任啦，係嘛？領導層。咁但係喺唔係全世界都係咁諗噶嘛？呢個世界有啲地方就係喂，我係一世都唔使落台同埋要負責嘅喎，係你班球迷冇波睇啫喎，係咪？你同我鬥，喂，我哋球會唔會執笠㗎，係你哋冇波睇咋，你哋最尾你柴咯，你咪柴，你最尾你咪睇嗰啲歐督聯，最尾就要去啲黑山嗰度作客咯，你冇諗住去高貝利啊，冇諗住去巴黎度作客啦咁樣，即係嗰個主要就係邊個人覺得自己係揸住唐太啊？咁球迷就係話，喂，沒有球迷，沒有球會。但係喺啲世界某個角落就，喂，球會嘅大過你球迷啦，你噓我做咩啫？我咪搞緊，你覺得嗰隊波而家成績唔好？喂，我想㗎，全世界都會有波唔好㗎啦，係咪？咁我咪搞緊咯，你想點啫？唔好再嘈啦，你哋唔好搞滋事啊，即係咁樣啊！即係呢個 exactly 就係一個社會嘅縮影。咁你話我明你講緊嗰樣嘢喎，即係究竟邊個人有權發個咩言講句乜嘢咧？其實我諗根本就係喺個共識上覺得邊樣嘢係為邊樣嘢服務，我覺得係呢個角度咯。都係啊，咁就至少，但我覺得至少做球迷有個好處嘅，即係集合起上嚟嘅球迷嘅力量咧，就真係其實係有影響力嘅，好多球會都嚇。即係誇張如最近皇馬咁樣先算啦嚇，即係你問我自己就真係覺得好誇張㗎啦嚇，即係因為連續和咗幾場波，咁跟住咧啲球迷已經開始不滿啦，咁亦都因為球員同呢個教練啊沙比亞朗素嘅嗰種即係不和咧，咁啊喺呢個成績冇即係個成績唔夠好啊，去遮蓋之下咧就已經傳出咧就係話即係佩雷斯係想揾斯丹接替呢個沙比亞朗素啊嘛，即係去救亡啊。雖然嗰個救亡嗰個亡其實喺邊我啊唔係好明嘅。咁但係即係嗰個情況就係 OK。如果球迷即係當自己係老細嘅嚇，咁你集合咗一定嘅力量出嚟咧，好大部分嘅球會嘅管理層咧，其實都會聽嗰個意見嘅嚇，即係盡量做下嘢，因為始終都係米飯班主啊嘛。咁啊感覺上好似好過。即係其他範疇裏邊嘅一啲反對聲音㗎，即係其他範疇嘅裏邊嘅反對聲音係就算係集結咗好多嘢提出咗好多要求即係管理嘅人係可以唔理㗎嘛，完全。咁呢個所以做球迷某程度上都幸福嘅，當自己係老闆又好，當自己係即係僕人又好，用咩角色都好，至少 say 出嚟嘅嘢都有啲力量喺度。唔係佢足以打斷一場比賽啦，係咪？即係如果講阿積士呢個，至少可以啦即係雖然。先唔好提呢個行動，呢個行為值唔值得即係鼓勵或者係好定壞係啦。至少佢哋行動係做到啲嘢出嚟，呢樣嘢定係呢一件事本身都係唔係必然㗎。即係好多人係做咗1萬樣嘢都好，都冇任何嘅都好，都冇不會被聽見，不會被看見。喂，呢個你講沙比亞朗素又係喎，即係等於即係啲媒體問佢，你憑乜嘢繼續打呢份工先？你憑咩繼續坐喺度先？嗱，球迷又覺得唔妥你，你啲球員又唔妥你，你點樣先咁樣？咁我都覺得沙比亞朗素係即係呢個係咪叫做其實佢係殘酷啊，還是好彩咧？即係佢意思就係佢原來只係得唔到一個全勝嘅記錄啫，佢又俾人已經俾人去已經批鬥呢件事。咁，但係講緊學你話齋，究竟皇馬嗰個危有幾危咧？即係要救呢個忙有幾忙咧？係嘛？咁即係究竟你個要求有幾高？我諗講緊就係究竟係球迷嘅要求有幾高？呢個先至係真嗱。既然你都承認米飯班主，即係意思就係首先個能量係嚟自佢哋嗰度啦。米飯班主，佢哋要求緊啲乜嘢啫嘛？係咪？即係佢哋要求緊，喂。大佬和波得㗎啦，喂大佬公道啲得㗎啦，喂大佬喂講俾我聽點解會咁樣得㗎啦，係咪？原來即係你提出咁咩？原來我唔係啊，我要場場就炒人哋5球，我哋咧就咧每場都要有一條友 hat trick 係嘛？即係咁，如果嗰個要求係乜嘢啊？
幾大嘅要求啊，係嘛？佢哋要求緊啲乜嘢？佢哋控訴緊啲乜嘢？咁呢個我覺得係要正視嘅，即係你講緊，喂，你唔好以為佢嘈就係嘈聲㗎，佢嘈緊乜嘢先？而佢嘅本為你所講米飯嘅班主啊嘛，係嘛？咁所以你要包含佢嘅聲音，其實係一啲都唔係過分嘅事情嚟㗎嘛。你唔好喐啲就掃佢走啊！唔係啊，我自己覺得其實近呢幾年啦，近呢10年8載咧，我自己覺得嗰個球迷嗰個要求咧係越嚟越高啦，嗰個躁動嘅情況越嚟越大啦嚇，即係唔係針對某一隊波嘅球迷嘅，所有球迷都係嘅，即係越嚟越心急啦，越嚟越要求。以前嘅球迷咧係淨係打對方嘅球迷啊，嗱好多 hooligan 係咪？好多喺街上面打自己啦，而家係啦。以前好少聽到會真係對於自己嘅球會好苛刻嘅，而家就向外。以前而家就自己人都會嚼啦，好緊要。係啊，嚼自己同自己想法唔同嘅自己隊嘅球迷啦，嚼得更加大力啦，跟住嚼老細啦，嚼領隊啦，嚼球員啦，任何即係可能譬如 even 我利物浦咁先算，我都覺得係㗎，即係沙拿踢咗咁多年好波啦，即係幫我哋捧咗咁多杯啦，做咗咁多嘢，入咗咁多波啦。咁今年踢得唔好，大家有眼見嘅。咁即係要批評佢或者會批評佢，我覺得都合理嘅。但係去到一個地步係用啲言辭啊，或者嗰個即係態度啊，嗰個程度啊，係去到一個地步，直頭要趕盡殺絕，就覺得佢廢啊、阻掟啊，快啲賣晒佢啊。咁我自己覺得呢個係有少少。係現代嘅一種特徵嚟㗎，去到一個地步好笑嘅，因為我睇利奧費迪南嗰個 broadcast 咧，係連佢都幫沙拿出頭，即係一個曼聯名宿啊。咁我自己覺得，喂，會唔會係就係咁咧？就係即係你喺現實世界裏邊，就係發呢啲聲音，任何不滿都好，冇人理啊嚇，你石沉大海㗎，就算你幾大聲。幾多人一齊發出呢啲聲音，完全冇人 care， 冇人會有啲反應俾翻你去fulfill你感受，咁所以只可以喺一啲比較虛擬啲嘅世界裏邊啦嚇，即係你鬧沙拿咁先算。其實沙拿唔會聽到啦，首先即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佢就算聽到，就算真係覺得 hard feeling 都好，佢唔會真係捉咗你噶嘛，即係話你做乜鬧我啊咁樣，即係鬧我唔得嘅喎，鬧我你係犯法嘅喎。咁所以好似就係將啲矛頭轉晒過去一啲藝人啦嚇，即係我近排有個感受，我近排都有個感受，我覺得好慘㗎。我一直都有條 stat 有個叫做咩，有個度量衡啦，你當有個標準啦。即係我以為周潤發喺香港咧，係做乜都唔會有人鬧嘅，做乜都唔會有人覺得佢做錯嘅，即係嗰種形象好到一個地步。都破咗啦呢個功嚇，即係去 Mama 嗰個頒獎禮，我見都有人鬧啦，都有人用啲好勁嘅言語去鬧我哋一代偶像啦。咁我就覺得係啊，即係大家嗰個鬱結咧，或者嗰個情緒要揾個抒發點咧，就係揾咗喺呢啲地方裏邊啊嚇。先唔好講呢樣嘢好定壞啦嚇，但係喺個真實嘅生活。真實嘅生活嘅一啲議題啦、政治啦、可能工作啦，係咪？民生啦，係咪？即係咁，所以都同埋人係 outspoken 咗嘅喺呢個網絡年代裏邊係咪？因為你可以發一條聲出嚟啊嘛。以前你就喺茶餐廳講，而家就係你喺網絡上邊去講咁樣。咁所以其實都係睇下個本位係咩嘢咯。即係球迷。始終係老闆啦，覺得自己係嘛？或甚至乎喂佢唔係利物浦球迷，佢都可以嚟鬧利物浦噶嘛？係咪？即係佢都係老闆嚟。仲係扮利物浦球迷，佢鬧利物浦又得。我係曼聯嘅，我又鬧你利物浦，跟住係啦。你有費迪南都係曼聯㗎嘛？佢都你係曼聯嘅，你鬧利物浦咧，理論上呢樣嘢係天經地道㗎嘛？即係自古以來都發生㗎啦。而家就係第一，可能真係利物浦嘅都鬧自己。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有啲真係曼聯嘅會扮利物浦去鬧利物浦又有嚇，真係利物浦嘅扮曼聯去扮曼聯又有，唔係話淨係針對某一隊球會啊，而係而家太多呢啲太多唔同動機啦，即係我成日喺度諗啊，究竟點解個個人都咁中意喺即係網絡上邊發言嘅咧 ？Even 嗰個發言，你知道一定係人戰㗎啦，係嘛？就係可能就係 rage bait 就係尋日嗰個
Word of 第 the 一 year 可能就係即係專登即係想引流量啦嚇，即係喺現實世界裏邊冇人注視自己，咁我咪喺網上邊做一個即係眾人皆醉我獨醒，專門提出一啲即係與別不同嘅意見去引大家注視自己啦，第一樣啦。第二樣嘢就係現實世界唔夠膽講嘅嘢，其實一直都可能係咁樣諗嘅，好多人都係咁樣諗嘅。以前就係你喺茶餐廳講。你都真係要面對面同人講啊嘛，係嘛？而家就係你唔需要，咁變咗就可以肆無忌憚地去講出嚟啊嘛。咁所以我某程度上嗱，我唔贊成即時班球迷嗰種做法，我亦都唔贊成熱刺球迷嗰班人嘅做法㗎。但係我係尊重佢哋，至少拋頭露面地去做嘅。喂，佢哋真係話俾你聽，佢哋唔再係鍵盤戰士。係啦，即係佢哋用一個 identity 就係話，我係嬲到我唔匿埋啦。係啦，我而家真做啊，至少值得尊重，係咪先？即係我真係去球場度靴你，我真係落球場放煙花，我唔係喺個網絡上邊講話我幾不滿啫。咁呢樣都值得尊重嘅。但係大家亦都覺得呢個就可貴咯。原來喺地球上某個角落有一班人係可以真身現身出嚟，唔需要再匿喺一啲網絡平台或者一啲假嘅 account。或者好左閃右避，佢真係可以實質地行出嚟俾你聽，我對你嘅不滿，我嘅聲音係要俾你看見。咁即係呢個係好似我哋話齋，喂係咪一個混亂？但係其實都係一個幸福啊！即係可以真實地表達，係喺呢個大家嘅世界當中，其實越嚟越少啊！即係喺我哋其實可以傾偈嘅世界當中，即係提出質疑係好難㗎嘛。而家即係兜口兜面地提出質疑啊，唔係網絡世界裏邊嗰種提出質疑。即係我成日都有諗嘅。即係如果譬如你喺網上邊係咁鬧爆沙拿，係咁等於當年係咁鬧爆麥佳亞一樣嘅啫。咁我成日都有諗，喂，如果你真係真人，你真係可以訪問沙拿、訪問麥佳亞咁先算，你會唔會真係講得出嗰啲番説話嘅咧？我覺得100個裏邊有99個都唔夠膽咁樣做。即係嗰個就，咦？你覺得憑咩可以繼續喺度？係啊，即係做呢份工啊咁樣。所以我就點解仲可以踢呢個位嘅？我就係要欣賞呢啲，即係真係兜口兜面。都可以問你，喂，你仲有乜嘢 deserve 係可以做呢份工啊？即係如果你兜口兜面問沙拿，點解你仲嗰個右翼點解你霸住個位啊？係啦，點解仲係霸住你個位啊？點解你仲可以踢呢個即係利物浦啊？你踢得咁差嚇，你明明自己講過話要帶你利物浦乜嘅喎，做到啲咩成績嘅喎，但係完全做唔到喎。而家搞到隊波跌到落去中游喎嚇，完全係冇辦法 fulfill 你嘅遠景喎。如果你係多口兜面問沙拿咧，就好似即係嗰位記者咁樣兜口兜面去問嘅話咧，我就會覺得真係呢啲真係值得拍手鼓掌啦。喂，但係你記住喎，呢啲質詢嘅權利咧，其實一直冇喪失過，喺一啲西歐啊或者文明嘅社會裏邊。其實都真係直接去問，跟住佢直接答，所以啲領隊即係燥晒啊，摩連奴都要咁串啊，係咪？雲加又唔睬你啊，即係講緊以前呢個價值與呢個能力同呢個機會同呢個權利，其實一直都冇流逝過。不過似乎喺某啲地方係我哋即係好似覺得越嚟越陌生，同埋有隻鬼已經覺得，喂，你想講之前有人揞住你把嘴啫，喂，唔好講啊！你好想講嘅時候，喂。即係拉住件衫啊，扯住。以前嘅教育就係呢啲其實好 common 㗎嘛，即係一出咗事，梗係真係要揾啲人出嚟鬧下啦，無論喺記招定係喺議會，而家就係冇晒㗎啦嘛，所以突然間見到有一個半個仲有呢個咁樣嘅價值觀，或者有咁樣嘅膽量、咁樣嘅專業嘅操守，你就突然之間覺得哇好罕見啊！即係物以罕為貴㗎嘛，而家所以好特別要珍惜呢一啲舉動啊！即係你喺有一秒感覺好 passionate，同時亦都有更多嘅陌生出現咗，係嘛？即係好熟悉，但係好陌生。你覺得嗰件事有落差好大？陌生多啦，而家就真係已經好似係遠古先會發生嘅事咁啊！咁啊，今晚呢一場阿積士嘅比賽啦，咁啊稍後就會上演啦。咁啊就當然話喂，球迷冇得睇啊，咁啊一拍兩散啦 ，OK，冇啦，開心啦，係咪？咁就未至於大家咁不滿嘅，因為咧我諗好多報道媒體都講過，有一個朋友叫 Peter，咁啊佢係阿積士嘅即係忠粉嚟嘅，但係咧佢即係好不幸啦，佢有身患一個晚期嘅末期嘅患疾啊，咁啊真係可能唔可以即係留得好耐㗎啦喺呢個世界上面。佢我真係好想睇嗰場阿積士現場啊咁樣，佢仲要即係將
有張病床推佢入去嘅，即係佢 not even 輪椅啊，喺張病床度。咁就因為佢去咗睇呢一場阿積士對格羅寧根嘅星期日嘅比賽，就腰斬冇得睇啦。咁喂，最後嘅一個願望都好似達成唔到喎。咁阿積士就網開一面啦。咁喺呢一場即將會閉門踢嘅比賽咧，就俾咗個身份佢，我唔知當佢係職員啦定係點樣咧，就可以俾佢去現場一人獨享。就包場盡享呢一個阿積士嘅告魯夫球場嘅禮遇。咁當然啦，我唔知佢究竟其實亦都咁講，我諗呢位朋友 Peter 佢未必淨係想睇一場比賽嘛，可能佢想感受球迷嘅熱情啊，嗰種歡呼啊，或者送出嚟幾粒大字啊，佢都可能想要。不過 end up 有時即係好與唔好之間啦。你錯失咗同其他球迷一齊睇嘅機會，但係你獨享到一場比賽啦。球迷號碼00001咁樣，咁啊無論如何啦，都希望呢位朋友 Peter 可以盡情享受啦，係嘛？喺佢仍然可以享受到足球嘅時間啊，因為好多人都喺呢段時間都即係失去嘅太多，咁仍然可擁有嘅時候，希望都珍惜或者揸緊嗰個感覺啦。希望阿積士都爭氣啦，係嘛？睇翻一場好波啦，喺主場嗰度，雖然冇球迷幫你打氣，咁啊。但係都係一個來回咗幾下，係一個有趣嘅社會嘅議題啊！咁啊，希望啦嚇，大家都會留意下今晚呢一場阿積士嘅比賽啦。咁啊，究竟即係嗰個沒有球迷支持嘅一個球會，最尾一個球會係一個咩球會咧？得唔到球迷嘅 presence 啊，冇球迷嘅 presence， 究竟咁呢個球會或者呢一個 so call 一個 management 主理嘅單位又係乜嘢嚟咧？咁樣我都幾期待睇下今晚嘅呢一場波啊！好啦，咁啊多謝支持我哋龍虎豹嘅頻道啦。咁方俊傑同 Marco 今日就到此為止啦。下一集我哋嘅龍虎豹再喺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同大家再見面。OK， 大家保重，下次見，拜拜。